哋會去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玩啊，咁我都係第一次去啫。咁一陣間呢就會同後面呢度一行完，我哋有差唔多20人啦，book 咗2間房。咁佢嗰度呢係每間房有住10個人嘅，咁啊約埋大 M 啲同學仔嗰啲家人啊，同埋佢哋啲同學仔一齊去玩啊！今日我哋約咗啲同學仔喺荃灣站 A 出口，出站之後我哋轉咗向前行50米就可以上箭咀所指嘅樓梯啦。我哋而家要去揾51號巴士站啊！上咗樓梯之後向左望就會見到個巴士站噶啦。51號巴士站，咁就喺荃灣地鐵站行上嚟呢，行2-3分鐘呢就嚟到呢度噶啦。巴士嚟啦，51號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嘅巴士站啦，好快啊，搭咗8分鐘左右啫。巴士站行上嚟呢，就到啦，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。啊，呢幾日落雨落得犀利，睇下呢度個瀑布好澎湃啊！曹公潭就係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嘅正門啦。呢個入嚟到呢個接待處，咁簽咗到之後攞咗啲貼紙啦。咁我哋今日呢係住呢個701號房喎。呢度有個電視房可以喺度休息一下嘅喎。仲有房裏面呢有個大有個叫咩呢？嗰個叫抽濕機應該清潔車呢就做完清潔之後呢，佢會開着咗。好，我哋嚟到7樓啦。我哋咩房子都好一樣。701。總共2間，佢間房咁細啊！仲細啊！哇，好大喎，10個人喎可以住。開燈先，開個冷氣喎。佢話有2個掣，同埋個盒入邊又有4個掣喎。攞床單，打開個袋，呢啲床單嚟㗎床。呢度有啲幾鋪，有啲衣架，有啲膠箱喺度，幾好風景喎。呢度有水壺，喂，呢度睇到個泳池喎。房間入邊有個垃圾桶。你哋上次都係自己鋪㗎係咪啊？入去呢個女更衣室參觀下先，依間冇人嘅。呢度有幾多格沖涼？有9格喎。呢度全部都可以用花灑沖涼啦，有冷熱水嘅。咁啊，不過就冇簡易嘅，要自己帶入嚟嘅。有水機。呢度有啲咁 QQ 嘅打卡位喎，係個大廳啦。大堂仲有個，哇！仲有個 LEGO 嘅模型添喎，犀利喎呢個！呢個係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嘅 LEGO 模型啊！知道今日營地有咩活動呢，就可以睇個 bulletin board 啦，寫晒喺度。呢度玩高爾夫球，小型高爾夫球。係啊，要啊！呢度有得玩，羽毛球場喎，仲有喺3樓仲可以借桌遊添喎。個貼紙呢就可以隨時玩呢度啲活動啦。咁不過宿營呢就可以玩到5點半，咁啊由3點半玩到5點半啦。咁然之後6點鐘都要去食飯噶啦。咁然之後夜晚7點鐘呢又可以再開始玩啦。呢度有個籃球機喎，可以過關嘅籃球機。呢度有乒乓波場啊，不過依家得返半個鐘咋。夜晚有冇得玩㗎？如果天氣 OK 嘅話。今晚7點有開嘅，但係睇個情況啲。呢度有個矮嘅攀登場，好長個攀登場啊！一路去到嗰邊有16米咁長。呢度仲有卡拉 OK 玩，可以唱歌。呢度有氣剪球玩啊！喺呢度玩手工藝喎。你同我玩。呢個
個。同你玩邊個而家？都玩乒乓波。桌遊角喺度玩桌遊。我過嚟玩羽毛球咯。我哋借咗呢3件寶物返嚟啦，下午6點之後就可以借個水煲返嚟煲水，借咗個拖板同埋借咗呢個風筒仔。時間呢係去到6點40分呀嚇，就收嘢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同埋呢，一陣間我哋呢要幫手執嘢嘅，咁就佢要將啲廚餘呢就放喺個藍色兜嗰度，然之後啲餐具呢就係放喺嗰啲膠兜嗰度嘅，係啊，藍色兜，廚餘就藍色兜。然之後咧，餐具就放喺啲膠兜嗰度，臨尾就包埋係個啲垃圾咁樣，知唔知？我差唔多。係啦。你你睇下邊啲係飯，邊係湯。呢度有冇胡椒粉？冇啊冇啊冇啊！冇胡椒粉㗎。有冇人飲湯？有冇人湯？寫飯歌。我要胡椒粉。係咪有首飯歌要唱下㗎？寫飯歌。食飯歌。喂，幾好喎！呢位哥哥派碗喎。喂，收機食飯收機。收機好食飯。起呀，喺度，有人坐喺度，呢個係菜嚟啦。我買啦。飲湯先啦。飯嘅呢邊，飯蛋喺呢邊，有晒添啊，好多飯嘅。晚上7點，啲小朋友玩咗陣活動之後呢，到8點佢哋就落咗泳池游水啦。呢度仲有個細池可以玩水戰喎，佢哋。估唔到我哋凌晨2點40分咁好彩遇到走火警啊！大家喺瞓得好冧嘅時候，突然間聽到警鐘響，原來係其中一間房觸動咗煙霧感應器啊！真實嘅火警演習，又有第二架嚟啦，結果今晚一齊宿營嘅150幾人就一齊嚟走火警啦。又多架。喺路上有小朋友可能已經識咗啲咩啦嘛，知道。今日係我哋喺宿營嘅第2日啦，咁天氣非常之好啊，知道戶外活動呢有開繩網陣啊，所以我哋一行人呢就行咗過嚟戶外呢個繩網陣呢個場地呢邊啦。繩網活動現正進行中，呢度嘅環境啊，呢度有個滾軸溜冰場，隔離呢有個籃球場。係個戶外辦事處嚟嘅，要舉高手掂到1.7先至可以玩繩網喎。原來玩歷奇啊，歷奇活動呢度有個歷奇區啊。咁啊，不過繩網嗰度嗰條吊索呢，就因為啲沙沖咗落嚟呢，咁就緊急維修。突然間喺度見到隻青蛙仔，佢哋踎晒喺度影相啊！呢隻咩？都好簡單啫嘛。呢個就簡簡單單玩啦。OK， 好。伸直隻腳 ，OK， 縮起隻腳間 ，OK， 開始。準備去啦。望住啊！伸直隻腳。到朝早10點，部分嘅小朋友就去玩繩網陣啦。繩網陣由朝早9點到10點有一轉，另外10點到11點又有另外一轉。教練都花咗一段時間同啲小朋友講解，然之後呢，佢哋就戴上安全帽同掛上安全繩玩呢個繩網啦。喺片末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預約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嘅宿營。大家只要用返政府嘅 App Smart Play， 跟返以上嘅程序預約返度假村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，揀返適當嘅日子，
大家可以揀日營、黃昏營或者宿營，就可以去嗰度玩啦。不過大家要注意返，佢哋嘅房間呢係10個人一間房㗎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讚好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。訂完營之後，仲要同餐廳預約返營餐。如果唔想食營餐嘅話呢，亦都可以揀宵夜食嘅。詳情就可以瀏覽返佢哋嘅網址。我哋除咗玩宿營之外，第2日仲玩埋一個日營，一直玩到下晝3點3。啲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啊！如果大家有時間，都可以同小朋友安排一個曹公潭戶外康樂中心嘅小旅行，一班小朋友一齊玩都好開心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